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我哋留意到我哋嘅工友咧，因為長時間維持一啲重複性嘅動作同埋一啲姿勢啊，所以身體咧都出現一啲唔同程度嘅勞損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會介紹一啲伸展嘅動作，去幫咁多位工友舒緩一啲身體上嘅不適。呢個動作我哋會叫做係眼鏡蛇式嘅，主要係幫我哋個腹直肌做一啲伸展。好，首先趴喺度啦，我哋兩隻手撐起個人，注意咧就係我哋肚臍以下嘅地方咧，就盡量貼住個地下。咁啊，可能會有啲工友咧個膊頭啊或者手咧覺得唔舒服嘅，咁自己可以咧調整下個手撐嘅位置。啊，我哋保持正常嘅呼吸啦。大家可以做10至15秒為之一次，做3至5次都 OK 嘅。或者我哋保持一個正常嘅呼吸咧，做5到6個嘅呼吸都可以。OK， 咁完咗呢個咧，我哋就可以轉一轉，就做一個叫做嬰兒式嘅動作。盡量將我哋嘅 pat pat 掂到我哋嘅小腿或者腳踭向後推。嗱，一樣都係我哋保持個呼吸啦，大概做5到6個嘅呼吸，或者10至15秒都 OK 嘅。啊，盡量 pat pat 去向我哋嘅腳踭嗰度推，或者我哋嘅小腿啦。好，慢慢回復翻。咁我哋呢兩個動作可以組合住咁做嘅。例如我哋做完呢個眼鏡蛇式，跟住就接住落嚟做呢個嬰兒式咁樣組合去做啦。嚟緊我哋會做一個叫做貓牛式嘅動作啦，呢啲都係咧有效去舒緩我哋下背痛嘅動作嚟嘅。首先啦，膊頭同我哋呢個手掌盡量保持一直線，我哋個膝頭同埋我哋嘅盤骨呢度都係盡量保持一個直線嘅，左右兩邊手腳都係一樣啦。我哋先吸氣，吸氣嘅時候咧，個肚腩咧就盡量向下推，吸氣，然之後一路呼氣，一路咧我哋嘅背脊呢度好似有嘢拉向天咁樣，一路呼氣，一路推上去。好，呼到盡，跟住我哋就為之一組啦。我哋可以做大概5次左右都 OK 嘅。我哋呼盡吸盡咁就可以為之一組啦。我哋亦都可以重複3至5次就完成呢個動作。跟住到腳，我哋先瞓喺度啦，然之後隻腳大概90度向我哋身體嘅另外一邊。譬如我而家左腳咧，我就向右邊拉落嚟，放鬆同埋保持一個正常呼吸，就千祈唔好閉住氣啦。大概15秒左右，慢慢翻轉頭。然之後轉另外一隻腳，如果覺得 OK 嘅，可以再俾多少少力向下拉，一日大概15秒左右啦。好，翻原位，左右腳去輪住做，大概每邊做5次就 OK 㗎啦。轉另外一邊，好，左右兩邊完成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重複5次左右啦，咁就完成呢個動作。咁我哋啱啱就介紹咗一啲唔同嘅伸展動作啦，但係如果各位工友發現自己係真係有啲唔舒服啊，我哋係都建議大家去睇醫生嘅。咁另外我哋咧係非常之想傳遞一個訊息俾大家，就係預防勝於治療。所以咧，我哋如果平時長時間維持住一個姿勢或者非常之重複嘅動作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大家可能隔15分鐘左右就鬆一鬆啲手腳啦，或者伸個懶腰咁樣。我係想咁多位工友記住一句説話，就係最好嘅動作就係下一個動作。呢個就係我哋想帶俾大家嘅訊息。今日係5一勞動節，
辛苦晒工友過去1年嚟嘅辛勞付出，一齊為建設我哋香港出一分力。我哋將會攜手合作，繼續為工友爭取合理嘅待遇同埋安全嘅工作環境。喺度祝各位勞動節快樂！